唔精神啊你？好啲係嘛？個肚仔仲有冇咁濕滯啊？胃口好啲。好啲係嘛？面色好似冇咁衰啦，冇咁謝啦。瞓唔到啊嘛？我幫你 check 下，係咪個肚重得滯壓住啊？我老婆2個鐘醒一次啊，3個鐘啊，壓住啊。直頭係有種感覺就係，算啦都瞓唔，即係可能第日你做算啦都瞓唔着嘅啦，冇所謂啦。咁樣啊？咁又唔得喎！你咁樣諗法有錯喎。你個腦有冇事啊？唔係啊，你個腦啊有冇成日好似掛住睇電視啊、睇電話啊、睇手機？即係如果你個腦想做某啲事情咧，有可能會出現你呢種感覺。即係舉例子，譬如我中意睇劇，我睇，我唔睇咧就即係唔關嗰啲事係咪？